Let's go. Everybody come to 해운대. Everybody come to 광안리. Everybody come to 동백서. 부산발. Everybody come to 남포동. Everybody come to 자갈치. Only rockin' with the 아가씨. Only rock, rock. 부산발. 길을 잃어 헤맬 때 별이 보이지 않을 때. 而家係幾號啊？5月12號，係我哋而家要期待已久嘅 retreat，我哋去釜山。蘇美搞嘅。而家咧係1點咋，1點凌晨1點。我在哪裏？好精神啊！哇！我在哪裏？我而家好眼瞓啦，凌晨1點係我最眼瞓嘅時候。我好精神。我好精神。係，我哋都好精神。淨係得呢一個人係眼瞓，呢個叫林林嘅小姐。佢呢個佢做乜企喺上面？佢好智能。我哋馴服唔到一個新嘅嘢。係啊，呢個嘢要啲時間去適應下佢。啊，咁我哋去釜山再見，拜拜。耶，拜拜。我哋而家終於咧就擺低晒行李啦，執翻好我哋個樣啦，跟住而家嚟食我哋早餐。呢餐早餐係食咗我哋520蚊港幣，因為我哋食嘅係呢個，我哋食呢一個，食呢一個得嘅，主要係食呢個景，同埋食到咁多靚女啦，係咪先？即係咁多靚女啦，同埋你啦，最過嚟，係咪先？我哋而家嚟到一個白錢灘文化村，而家好靚啊！呢度，有好多靚女。呢度係靚女。呢度就好靚嘅景物。係啊，我哋而家要去錦川嗰個文小化村王啊！我好舒服啊！好凍啊！我有好熱就死啦！我哋3個係非常舒服嘅人，即係一個老人家。老人家喺度，佢自己講係咪覺得好？佢哋都唔係好老啫。佢有啲太陽啦，之後有啲風啦。嚇！我覺得好涼喎。舒服啊！你香港唔會感受到呢個風。冇錯。喺香港，你只會感受到潮濕。潮濕同埋潮濕。係唔驚嘅。係好熱嘅。我隔離嗰個就係凍死嘅。I love it！佢呢個風好正，呢個風完全係我嘅救贖恩味嚟，係我行上嚟嘅嘢。佢唔係啊！佢唔係。係啦，我哋啱行上嚟已經攰死咗啦，我哋3個人。我哋而家排隊等緊呢個小王子。耶！非常之舒服嘅天氣，好舒服嘅天氣呢度。已經夠咗啦，佢好凍啊！我哋3個好熱啊，其實。好熱啊！好舒服啊！呢個。舒服啊！啱啱行上嚟真係好熱啊，唔知點解。我唞唔到氣。呢個真行上嚟我缺氧啊！係啊，好似低糖咁啊！但係呢度海拔唔知幾高。海拔100米啦，可能。我呢啲冇氧嘅。我哋呢啲我要做運動嘅生活嘅，知唔知得？唔做運動嘅，我好少做運動嘅人。行路已經係一個好好嘅運動，呼吸已經係一個好重要嘅。你行咗好多山咯，好似。行咗好多的確。影完個 flip book 啊，手忙腳亂。係，但係一定成功嘅，成功咗，好精彩我覺得。呢個叫咩 Roomy 啊 Roomy。咁核突嘅你，咁 A4，好似淘寶 Roomy。呢個 Mirror， 哇！呢個 Mirror， 喂，呢個邊個嚟？嗰啲 Zoe 啊？呢個 Zoe。救命！救命！我哋而家喺纜車上面，係透明底嘅。哇！係咁嘅，佢個地下係咁樣嘅。小火車，天空膠囊車，好靚啊！今日個景，而家係喎，影景出嚟嘅，美景與美人。多謝。係一個美人好難得，4個美人仲難，呢度都仲有個美女，咦？超級大美女。
好舒服啊！唔係，我覺得佢好有安全感咯，好大嚿。我男朋友咁可唔可以唔識你哋？我哋而家搭緊呢個火車，然後去翻美堂嗰度。我哋啱啱去咗青沙堡同埋靚女肚餓啦，靚女要食嘢，我哋去西面度食 pizza。靚女喺度偷窺人哋嘅屋企，偷窺個房都幾大，好靚喎呢度。我哋今日去好多地方啦，我哋今朝早就我哋嗰日同一度去咗美浦啦，跟住就搭嗰個天空交流列車啦，然之後咧又去咗沙灘，去咗好多地方嚟嘅。而家先幾點？而家係1:09，你去好多地方。今日好好天啊！你話藍天，藍天藍，個海都好藍咯，針形色。係幾多點啊？而家係18分。我哋玩完個 Running Man 咧，散晒。我哋而家好 running 啊！係好玩嘅。我而家想頭就係。我哋基本上每一個人係完整嘅。我好耐運動量，可能呢日撳最勁㗎啦。冇錯。好勁啊！61、86啊89啊最高。哇！黐線你點樣都㗎？合格嘅，我今次進步咗啊！86分啊！第一次有86分啊！攞 A 㗎啦。Hello everyone。去玩 loop ride 咯。係啦，嗰個 Luigi and Zip Line， 即係玩一個滑車。Fun fact，今朝俾個司機狂聊傾偈，好人，淨係喺度呢，聽到一半聽唔明一半。冇錯，之後佢仲送咗我哋一個，送咗個鏡咯，但係唔知嗰個鏡係咪人哋留低咗就唔緊要啦，覺得好靚啦。但係我哋係一種雞同鴨講嘅狀態，好順暢嘅都。係啊，我哋上咗嚟啦，佢喺隔離。Hello，呢度好舒服啊！呢度啲風。而家搭緊呢個纜車，等間就係玩呢啲，我哋就係下面呢啲人啦。北京大風啊！好舒服啊！耶！咁刺激嘅呢個，等陣。呢樣嘢唔係好輕鬆嘅咩？我知啦，好刺激！呢個天鵝嚟啊！呢一個係剔嘅，呢個係剔嘅。你玩天鵝啦！你識隻天鵝坐咗喺個天鵝身上，好似唔係幾好。我哋玩緊同類，我哋啱玩咗同類。今次已經係成功發酵完，同埋擺咗喺麵包鋪裡面嘅。包嗰度好熱咯，因為呢度對我嚟講，係，但係我就快熱死嘅，因為呢度係61度嘅。上年好凍啊！我好見到 Brittany 喺嗰度。終於上咗呢個韓國去唔係釜山去首爾嘅 KTX， 然之後最好笑嘅係我哋落嚟嘅時候竟然係冇電梯噶，亦都係冇任何嘅呢個扶手電梯，我哋係自己行低落嚟嘅。然之後咧，我哋仲要係搬住個行李箱，之後每人一個大行李啦。然之後我哋已經攰死咗啦，咁就上到嚟咧有位擺行李啊乜嘢啦，點知咧
幾好笑啦，冇位買嘅。不過好彩我咧就係冇，就係有一位靚靚嘅外國姐姐咧會手，呢個呢一個姐姐幫我擺入先出。好彩如果唔係我就唔似嘅啦。然之後我哋就欣賞下我哋今次最後嘅髮型啦。因為我哋而家落到酒店之後，落到去之後我哋就會去剪頭髮。我哋喺呢一個超級無敵多人嘅商場，唔係地鐵，4條友，我諗着住件韓服，喺呢個咁多人嘅地鐵裏面搭緊地鐵，係等陣我 keep 住咗，係好，係嘅，我仲要行呢個樓梯，真係做公主其實係好難嘅一件事。挑戰喺呢條路上揾到垃圾桶。呢度係邊度嚟嘅？益善道。今日天氣好好，好熱啊！但係啱啱食完個咖啡冇影到，乜叉冇影到。拍自己啦！好熱啊！曬死了！我好攰，真係好攰啊！好攰，攰死我！我已經好想行街啦，但係我仲有2-3個行程啊！我哋食泡麵啦，然之後去東大街，因為東大街好大門啊！我有頭痛㗎啦，行得好啊！同埋 shopping 啊 shopping 可能食完個雞煲之後就充滿活力咧。我希望啦，但我而家個大髀已經係磨爛，我就係死啊！出血啦，陣間見啦，拜拜。Hong Kong. We're now in Hong Kong and with our lime mean. 你睇 Brittany 喺度。Good weather, good weather. 嚟到聖水洞，我哋第一站就去咗影證件相，出到嚟嘅效果係大家都非常之滿意嘅。一入到去，職員首先會俾張紙你填，等你可以揀翻自己想要嘅相片氛圍，之後就入個影相室度進行拍攝，影完仲可以1對1進行修圖，真係要讚下呢度啲員工非常之專業。呢次嘅初體驗我哋係全票通過，非常之滿意嘅。OK，我哋啱啱行完行到是但 Beatrice 香水鋪，然之後咧。呢度有2位美女啱到啱翻嚟，然之後我哋買件衫啊，我買咗 Love is True 嚟㗎，然之後我哋睇下呢個有碌㗎，哇係我買嘅嘢，喺一間香水鋪買嘅就係啦，然之後佢係一個好得意嘅，佢有啲拉，我好愛呢個 design，已經愛上咗啦。不過對唔住啦，我嘅消費能力一係唔用，一用就好強，對唔住，真係對唔住。一買就買。對不起我的爸爸媽媽 ，sorry。經過，我哋啱你哋兩位美女食完醬油蟹啦，食咗一個 M size for two 嘅一個 set 啦，係。然之後俾錢嘅時候，突然之間話唔使俾錢喎，唔使俾錢咩？佢話唔多我哋張單啊，咁多你張單係咁 screen 呢個正常係有啦。我哋係4號台啦，然後佢話4號台冇記錄啊，即係我哋係可以唔使俾錢嘅咧。佢好疑惑，然之後我哋就I need to pay，我哋好誠實嘅。然後佢唔信我啦，然後佢話 M size 係sold out咗，所以我哋冇可能食到佢覺得。然後之後我咧就話呢個 proof。我哋食咗嘅，然後我俾呢個 proof 嘅時候，嗰個職員都喺度笑咯。
人生兩次要 prove 自己食咗嘢，要 prove 自己為咗俾錢咯。我哋係好想俾錢係佢。好想俾錢㗎，我哋唔係嗰啲擺票嗰啲人嚟嘅。之後咧就佢咧就搞下搞一輪啦，然後就佢相信我哋係啊，相信我哋真係食咗嘅。佢都知道我哋冇咁大食，係食 M size 唔係 XL 亦都唔係 L 嘅，係真係 M 嘅。係啦，然後之後最後你俾完錢之後佢係啦，講啲咩？佢就話我哋好 honest 啊，多謝我 your honesty 啊。 Thank you for your honesty。我哋梗係好 honest。係啊，我哋係一個好 honest 嘅寶好好寶，味嘅。好好味，係好味嘅讚。嗰個人都好好笑，唔係好好嘅。好真好。詞咧？唔記得咗。詞咧？燈咯。 Hello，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鬼界嘅鬼怪嘅咩啊影地拍攝地，呢度係佢嗰個攞條圍着住個圍巾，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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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落嗰個我唔知咩國啊，乜國賓係。好好天，而家係好好天啦，然之後曬到我哋就塊邊豬頭咧，其實已經變咗豬頭啦。然之後我哋而家全部人而家喺嗰度買咗個90幾蚊嘅防曬。值得嘅，希望值得。大海、大海沙灘與美人其實係呢條咯。呢條嘢咯，誒，OK 咁樣。呢度咯，但係好多人。好多人啦，等啲人散去少少，同埋咁啊嗰陣時我仲喺度影緊鬼怪，我哋馬上嗰度係仲喺度影緊鬼怪嗰個。都有兩個人阿。叔咧，啲傳統戲喺嗰度啦。有個表演型人大嘅阿叔，係冇錯。然之後我手機而家辣着咗。生病咗，呢個可能有40發到42高燒喎呢個。我仔啊，我仔衫都着，衫都爛晒。你喂，大家好熱啊！好啦，就咁啦。好 professional 嘅。 OK，我哋扮邊個啊？現時係27度嘅有個孔劉喺度啦。地瓜，係啊，我已死啦。地瓜有好忙嘅佢。地觀察瓜，地觀察家，地觀察家。其實佢係 Killing You OK，係我哋最好嘅伴侶，唔係伴侶，係拍檔。呢度好襯我啊！有幾襯啊！好襯啊 ！crossover 夏天。其實我做男做女都好精彩嘅。係咪啊？後面嗰個仲自戀人，好靚啊！哇，好欣賞下你嘅美貌，色風幾襯喎。係勁襯勁我攬襯。住佢先。我哋睇下呢個喺呢個陽光大海魚啊，陽光沙灘與4個美人，與4位美人。咁有個地瓜。影一相，影一相，影一相，3、2、1。我哋喺正東將等嗰個 KTX 翻手。我哋本身係諗住坐嗰個單車，但係點知人哋係4點半、4點93喎。4:43，但係我哋7點半先有車。我可以坐2個鐘坐喺度。然之後我哋本來話睇日落嘅，不過日落喺後面。係啦，我哋將會咁樣睇，全程咁樣觀看。係啦，就係咁樣睇日落。然之後我哋而家就係喺享受呢個對面海灘。海灘。有冇人建議我哋做啲咩喺度？係啊，歡迎參加。 Comment below。 OK，大家。我哋發現首爾係一個好有禮貌嘅城市。我哋發現到首爾有首歌，係啦，演唱一下。3、2、1。我哋而家喺樂天世界着晒校服咁樣款啦，跟住做學妹，有3個面腳喺度啦。然後咧，我咧就似俾人蝦坐前排讀書啲乖乖女啦，係啦，係啦，呢個乖乖女，呢個3個面腳。你要咁樣，你就自己入咗性格先啊！你入咗性格地翻去，即係你係俾蝦啦，然之後嗰啲。跟住我哋而家，雖然我哋買 fast pass，但係呢個我哋都排隊排呢個80分鐘啦，好快翻我哋試嚟啦。咁然之後咧。我覺得灰廳係會呃最大聲嗰個，睇啲人呃幾誇張，然後我覺得呢個會係呃最大聲嗰個，跟住最冷靜應該係兩個。我會笑咯，會笑咯，係即係嗰啲兩個嗌咧，然之後我哋兩個笑咯。睇下邊個嗌大聲，到時候我哋兩個邊個笑到痛痛啲啦。係啊，睇下邊個咧，嗰排排真係。我哋有fast pass，fast pass。打完嗰個法國大革命，我一頭係咁嘅，佢仲誇張，我個頭仲全彩咧。於是我哋360度大照住佢哋，我個塊面係咁樣，攞晒洗衣機，好好玩。但係咧，我哋 skip 晒所有人啦，所以我哋排咗3分鐘，正，好正。如果唔係我哋排1個鐘，腳震緊啦，嗰啲係搖緊嘅啦而家。
你要扶牆咁樣行啦，有少少誇張兩個。我有睇到腳軟。啊！我啲頭髮亂晒，我仲肚痛緊，我笑到肚痛啊！係啊，呢個係嗰個咩？周圍轉嚟轉去嗰個，睇下成頭亂晒。我哋點算咧？你係似人鬼似鬼，即係你係唔知入邊。我頭先係搞盤機咁樣啦，最好想咩？我哋個卡咧一直都係背住嗰個阿 B 啊，我成個人趴落阿 B 度，我睇唔到。佢仲要背住咗算啦，我讀住成成個。你真係咁啊！你真係好好笑。我係講唔出，有笑到黐咗線啦，跟住真係好好玩咯！救命真係黐線，我笑到好痛。佢呢個係勁過海洋公園嗰個咧，即係會挨落人哋隔離嗰個咧，我成個人趴落邊度，我起唔翻身。車笑到我叫咯。花灑，我哋有花灑，我哋隔離，哇超多人啦！然後咧，我哋呢個花灑係冇人㗎，你睇下前面嗰啲跑啊，你可以跑添。真係好驚啦！我哋四個人咁趴喺度啦，第一行添喎，仲要係，跟住係一個上咗車路啦。頭先啲故事咧好鬼死恐怖啦，有鬼啦咁樣咧，毛骨頭啦、海盜咁樣啦。跟住而家上咗車路啦，我唔知第一會係點樣，係好驚。A few moments later. 先 Bad Adventure。然之後咧，係一個迷你倉然之後小小世界加 Frozen 嘅結合啦。真係恐怖吧？我哋嚇到時都係趴低咗，我哋所有人都趴低晒。真係好恐怖。我已經要暈低咗啦，就算。呢個係我睇嘅，我比較細個。即係我同阿 B 人好精神啦，喺度買熱狗食啦，我哋好精神啦。我都有。係啊，好精神，而家食緊熱狗啦。跟住兩個咧係已經係暈低咗啦咁滯啦，玩完嗰啲過山車啊，嗰啲旋轉。我係頭先嗰個唔知點解特別嘔，想嘔。想嘔。我玩完 Flash Revolution 係好暈嘅啦，之後咧嗰個 Simba 又係唔知搞咩啦，然之後咧玩嗰個降落傘，即係降落傘又醒翻啦，即係頭先嗰個住條 U 型又暈低翻啦。跟住我哋好精神啦，已經係好肚餓添喎，而家玩到。我哋翻學校食 canteen，翻學校 canteen 度食咗。我而家咧就自己一個人喺明洞呢條街度行啦，喺個漫畫街度啦。跟住三條友去咗買專輯啦，我又唔啱行啦，咁我自己走咗嚟打卡。我度好想行嘅漫畫街，幾靚，你睇。呢個我哋係我哋呢個9日嘅 grad trip 之最後嘅一個晚餐啦。係喺度幾專業嘅廚師啦，係啦，咁我哋喺度烤肉啦，係啦，好專業㗎嚇，幾靚嘅牛肉，跟住有啲牛筋，好似拎到出嚟咁樣，係啦。仲有我啲餐又非常豐富啦，仲有海鮮餅啦，仲有雞蛋啦，係有兩個好專業嘅廚師喺度負責食嘅，可以喺度負責等食嘅。花燒肉就我呢燒肉，超級好食啦！但係就我哋已經行到好攰啦，所以就冇力啦。我哋煎地品，哇，多到黐線嘅煎地品搭上有陽光，真係誇張。座山嚟嘅，呢入邊仲有幾個係限制咗，即係已經控制住嘅。其實我哋控制原因係因為我哋銀包冇錢，所以先有控制。係啊，錯啱正確啊！我爭啲 Alipay 10蚊就翻唔到香港嘅。使咗500幾蚊。我美甲我買咗5罐，之後使咗成500蚊。有啲誇張，我買咗5罐，你有講？重到黐線！我哋今晚咧都唔知咩執行李翻香港㗎啦，行李要包㗎啦，咁所以就睇我哋翻到香港啦。要報警先啦！我哋真係翻唔到香港啦。跟住我哋啲行李咧，佢話我哋太多啦。跟住咧 hand carry 嘅袋咧，跟住連 Cozy hand 呢個咧，佢都話太大啦，又唔俾啦。頭先咧，佢個 empty 都冇嘢啊，佢話冇嘢，跟住我哋買多個行李啦，300蚊買多個行李。天添佢係冇嘢，頭先冇嘢㗎，而家擺喺我背囊落去先有嘢啦。即係好似佢唔係可能係空㗎啦，佢叫佢俾300蚊係擺個 hand carry。係啊，跟住呢個咧係推住2袋啦，呢個推住2袋啦。仲有一個好笑嘅，我呢個袋咧，但係呢個袋係咁大隻
係咁大嘅，因為裏面空㗎嘛，你明唔明？有啲位置係空㗎嘛。然之後咧，我已經係綁實佢。佢講你綁細啲咩 smaller？佢同我講，哎呀 too much 啊，咩叫 smaller？大佬哆啦 A 夢啊，點樣變細佢啊？咪黐線㗎！佢話咧呢個袋可以7kg OK，但係佢 make it smaller，點樣 make it smaller？但係可以7kg，真係有病嘅。7，原來好似識7咁。黐咗啲行李真係多到阿媽都唔認得啦，但係咧佢又不斷叫我哋加行李啦，都唔知點加，黐線嘅真係。 준비하고서 Now 1, 2, 3 countdown. La la la.